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 Vincent Channel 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又同大家介紹下咧珠海橫琴啊口岸咧，即係一間咧酒店嘅點心套餐喺順德中心嚟嘅。咁啊，呢個五字樓，咁一陣咧就同大家去下分享下啦。好，Let's go！雅臣悅居酒店啊，咁啊門口就係咁啦。雅臣悅居酒店，好喺度入五字樓啊，好近橫琴口岸。咁啊入到去大堂咧，即係冷氣相當之充足。好，就喺呢度上五字樓。有早餐食過呢度，6點半至10點半。咁啊，五字樓。咁啊，大堂咧有啲即係 souvenir 賣。咁咧一出 lift 咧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一陣入去餐廳咧，再分享俾大家。咁咧，依間咧就叫綠色餐廳。好，入去。好，揾個位先。咁咧，呢度咧嘅甜品都相當之出色嘅喎。咁啊，有下午茶餐。咁個場都好大喎。咁啊，出邊又有。咁啊，即係坐低咗啦。咁啲服務員咧，即係會教你咧點樣去點餐啊，咁樣相當之好。咁啊，場咧相當之寬大。咁啊，即係裏邊咧就不准吸煙啦，出邊又吸煙啦。啊，咁一陣咧嗰啲嘢嚟到再分享俾大家。咁啊，如果食單人嘅西餐嘅話咧，咁啊呢啲係任食嘅喎。咁我今日咧就食呢個中餐。呢度係做披薩。咁咧就178蚊嘅雙人嘅點心餐咧，一陣分享啲嘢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先嚟個茶。咁啊，茶咧嚟講咧可以揀好多種嘅。咁啊，有呢個菊花啊、鐵觀音啊、普洱啊、龍井啊、好多款嘅。咁咧個服務員咧即係好細心嘅。咁佢仲話咧，即係我點咗中式嘅點心套餐咧，可以即係喺食埋啲沙律啊、水果咁樣嘅出邊。咁咧嗰啲刀叉啊、筷子啊、呢個羹咧都好靚。咁啊，都攞少水果食下先啦。咁咧又先嚟個湯先，哇，熱辣辣嘅真係。咁啊，呢個點心餐咧，仲有個雞煲嘅喎。咁啊，真係187蚊雙人。咁咧呢個係即係紅棗燉雞湯。哇！呢一個咧紅棗雞湯咧真係好飲嘅，又清甜又呢個即係唔會話好濃，即係好鹹咁樣。哇！呢個雞咧相當之濃味好味。又試下呢個糖醋排骨先，
咁啊，仲有個皮蛋瘦肉粥啊，好試下佢個粥係點樣先。咁有菜心，咁咧即係皮蛋瘦肉粥咧，送呢個黑椒雞咧，相當好味嘅。嗰啲點心都嚟埋啦，咁一陣先再分享俾大家。咁啊，呢個套餐嚟講咧，178蚊咧，我覺得好抵嘅喎。咁啊，仲有啲甜品喎，一陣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食到成台都係啊！哇嗱，裏邊嘅蝦餃咧有2隻蝦喎。咁咧即係咧有9樣點心咧可以選5樣嘅。咁我話選咗蝦餃啊、小賣啊、叉燒包唔點啦，太多即係飽得滯啊！有糯米雞喎，咁啊有鳳爪啊、排骨啦、金錢肚啦，咁我點呢啲。蛋撻都唔點啦，菠蘿包都唔點啦。咁啊，因為咧佢有頭先即係佢有包老火湯啦。咁啊又有咩喎？沙姜呢個鹽焗雞喎，菜心喎。咁啊仲有甜品喎。咁啊焦糖燉蛋啊，嗰啲奶凍啊、水果我啊唔點啦。咁啊因為呢度即係可以任食水果喎，茶。都好多款，咁啊整體嚟講咧，樣樣都好味喎，食晒。咁咧即係呢一個美團套餐嚟講咧，咁啊即係除咗即係點心啊呢個小菜啊咁啊食完之後咧，仲有甜品嘅喎。咁呢個甜品咧就係焦糖燉蛋，咁啊即係包2個嘅喎，咁啊呢個奶凍啊，士多啤梨奶凍，咁啊頭先都講咗啦，即係水果啊任食嘅，即係喺嗰邊攞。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啦，咁啊即係如果喜歡個頻道咧就歡迎訂閱啦，分享俾其他朋友啦，或者讚好啦、留言啦，咁啊繼續同大家介紹下橫琴啊、自由行啊所見所聞。咁啊今日咧就即係分享喺橫琴口岸啊呢間酒店嘅5樓嘅餐廳，咁我自己覺得咧即係性價比相當之高嘅。咁咧即係溫馨提示下大家啦。咁我頭先問咗個經理咧，咁即係佢逢禮拜6咧都有呢個晚上嘅自助餐嘅，仲抵食啊！即係佢話咧，即係好多人喺澳門咧會過嚟呢邊嘅，即係睇完演唱會嘅話，咁無可否認咧，呢度咧就係相當之近橫琴口岸嘅啊。咁啊，撳下啷啷咧，你會收到我下條片啦啊。咁啊，留意下我咧介紹下橫琴啊，有啲咩吃喝玩樂俾大家啦。好，拜拜。哇！呢個焦糖燉蛋咧真係超好味，真係水準好高。咁啊，大家咧有時間嚟食下啦。咁咧啲藍莓同埋士多啤梨都好新鮮。哇！呢個奶凍又係超好味。